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嘅菜譜係蒜蓉粉絲蒸蝦。呢個餐呢，既簡單又好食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啲粉絲先。我係用呢個牌子嘅粉絲，啲粉絲呢喺 Costco 買嘅。將啲粉絲呢浸喺水度半個鐘左右，跟住我哋準備啲醬料啦。喺容器度呢，倒入1/4杯嘅油，放入1/3杯個蒜蓉。倒入4湯匙個蠔油，倒入4湯匙嘅生抽，增加佢嘅鮮味。倒入2湯匙嘅老抽，增加啲顏色。咁將啲醬料呢撈勻佢。好啦，咁所有啲材料整好啦，我哋嚟蒸粉絲先。將啲粉絲呢留起度，留返少少水。咁將啲粉絲鋪平喺個碟嗰度，將調好嘅醬料嘅一半呢放入去粉絲上邊，灑入少少嘅蔥白，水滾之後呢，將啲粉絲放落去冚蓋蒸，大概5分鐘左右。喺個碟上邊呢，放入40隻清理乾淨嘅蝦仁，淋入剩低嗰啲醬料喺啲蝦上邊。冚蓋蒸佢5分鐘。哇！5分鐘之後，灑入啲蔥花，中式蝦，一打開蓋聞到好香啊！喜歡食蝦嘅朋友不妨試下呢個方法啦。我係媽媽 Sue，我哋下次再會，拜拜。